我就好好彩嘅，我以前讀大學嘅時候咧，全學校係提供曬宿舍俾所有同學嘅，咁所以我三年大學咧都係住喺學校宿舍，咁其實好好，因為嗰個大學氛圍好重啦，咁成班學生一齊，即係除咗讀書，當然都係玩啊，咁呢個係其實人生入邊一個好重要嘅經歷，即係同一班大學生、一班同學一齊去，即基本上24小時咁樣對住，可以話即係。朝頭早食早餐到夜晚食宵夜，中間讀書玩都係一齊，呢個經驗係好好。咁呢個係真係住宿舍或者係所謂嘅學生公寓先至可以有嘅一個經驗啦。咁同埋因為即係學生宿舍就係基本上所有嘢都包曬，即係唔使自己煩任何嘅嘢，即係清潔又好，水電煤啊、雜費啊、上網啊，或者間房或者宿舍入邊有啲咩問題。都是即刻可以即打電話或者去即總之很快即刻有人幫到你手，不用自己去想這些即我們那種覺得不應該我們自己煩的事情，所以這個是、學生宿舍的好處咯。真的我們看其實市場數據呢，大概現在說真的大學自己可以提供到的宿位呢，大概其實都是17-18% 度，即真的可以住在大學裡面的，我們叫大學自己宿舍。咁私人市場，即譬如嗰啲我哋依啲叫做 private 的 student housing 咧，咁又再提供大概差不多即差唔多20%度啦。咁所以其實整個 market 咧有成60%+的學生咧，其實係要即冇我哋叫冇呢啲學生宿舍去住，咁誒一係就即可能夾租啦，或者即揾其他。一啲即係住宿係需即係嘅地方咯，咁變咗我哋自己睇到個 market 其實嗰個 potential 即係個潛力係好大嘅。咁其實除咗留學生有呢個需求之外咧，就算係本土英國嘅學生都需要嘅，因為其實大部分真係升學讀書嘅咧，好少真係喺翻自己嗰個城市嗰度去讀嘅。真係大部分都穿州過省，咁你穿州過省，咁學校頭先譬如Josie都講噶啦，咁其實得10%+嘅大學嘅牀位係提供到俾啲學生，咁變咗其實佢都係要揾地方住，咁所以其實我諗其中一個令到學生宿舍投資嘅價值高嘅原因係因為我哋有個好強勁嘅我哋叫租客嘅一個 base 啊，因為其實佢哋需要揾地方住，就自然首選係會揾翻學生公寓先嘅。啊，揾翻學生宿舍先。啊，咁我諗呢個都係 provide 咗一個好強嘅一個支持俾呢個租務市場。因為畢竟做房地產投資，其實有個強勁嘅租務市場去支撐咧，對於成個樓價係一個好大嘅支持點嚟嘅。係啦，咁當然作為一個投資者都會好想見到自己可以即係持續會收到租啦，係咪？即係市好市唔好都收到租都會開心噶嘛，係嘛？咁同埋即係一個強嘅租金其實亦都會支持到嗰個樓價嘅上升咯。因為英國的大學咧，好多時啲宿舍咧係比較舊啲，因為你知道即係英國很多大學歷史好悠久噶嘛，嗰啲即係嗰啲樓其實都是相對可能歷史比較悠久，咁同埋佢哋其實都不會話花很多錢去做翻新啊，即係佢可能都是做啲簡單嘅油下油啊，即係呢啲，咁變咗個住宿的環境咧就比私人嗰啲即係確實係冇咁好嘅，咁同埋其實有很多大學提供的宿舍咧，佢哋未必會有，譬如佢哋可能第一就係要 share room 啦，即係譬如可能一個房係有兩個同學仔一齊住嘅，咁或者有啲再多啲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佢哋可能要 share 一啲 facilities，譬如我哋講要成層可能係得一個廚房，成層或者得幾格廁所，大家 share 咁樣嘅。通常可能十。個學生有一個 bathroom， 即係一個廁所，咁或者一個係咯，都係 bathroom 啦。咁入邊可能有幾格廁所，幾格沖涼房咁樣。即係 share 嘅一啲設施比較多。咁而家一啲即係我哋叫做 private， 即係私人嘅 student housing 咧，好多都會已經係有即係叫套房，即係譬如自己會有一個細細嘅煮食地方，同埋有洗手間。咁就我諗 Covid 之後咧，有好多同學就即係中意呢啲咯，因為你唔使 share 洗手間咧。我諗係唔係 Covid 都中意嘅，但係即係 Covid 之後，可能更重視呢樣嘢啦，即係有好多嘢唔使 share 就
覺得安全啊、衞生同埋真係方便好多嘅，方便啲啦，係啊，唔使排隊沖涼、排隊去廁所，呢個都好痛苦噶。咁我諗其實作為一個個人投資者嚟講，應該會比較辛苦啲嘅地方就係如何真係篩選到合適嘅城市啦，再去揀合適嘅物業咯。咁我諗呢個係幾大分別。咁當然 versus 如果佢講緊投喺呢個基金嘅話，咁就當然即係因為投基金一般都係講緊信賴緊嗰個基金經理、基金嘅管理團隊。咁變咗其實只要佢係認同即係個投資目標，即係舉個例，譬如佢哋基金係講緊投英國學生宿舍或者係邊度邊度嘅某啲物業，其實佢只要係認同呢一個方向，其實佢只係需要出資。咁就其他嘢都唔需要特別去諗咯，係咯。咁我諗第一個比較顯著嘅分別就係喺即係究竟你要花幾多少時間精力去做研究調研呢一 part， 同埋最後嗰個決定真係啱唔啱？即係始終專業團隊去做，佢哋一定係會即係專業性度會高啲嘅。咁同埋我諗之後 management 都會有難度，即係你買一個單位又好，買一棟諗住我嚟做學生公寓又好，你都要真係去 manage 噶嘛。尤其是學生公寓。去租嗰個時間又不同啦，咁你譬如佢暑假一定冇人住噶嘛，即係好大機會冇人住。咁你係吉咗喺度啊，定係你再揾暑期工，即係暑期學校嗰啲去學生去租啊，即係好多呢啲嘢其實你要諗。咁同埋學生住可能又會撈舊啲啦，污糟啲啦，即係好多呢啲嘢。容易殘啲。係啦係啦，即係你自己要去 manage， 其實都係一個難度咯。咁有專業團隊去幫你做曬，又係即係可以變咗。省時間省功夫咯。